清明節一早嚟到呢個南山嘅海岸城啊，飲茶先。第一次嚟呢個菜蘭食早餐啊，咁有啲餸係早餐先有嘅。呢個之前都食過菜螃蟹餃啦，跟住呢個就特別啲啦，未見過三色蝦餃。哦，低空經濟啊！美團送無人機嘅外賣。呢個降落好大架，呢啲好大架嘅無人機啊！我哋今日就係深鐵前海軍書院 D 出口鯉魚門站。綜合樓啊！呢個就係軍學書院酒店。呢度就係大堂嘅 check in 嘅地方。呢間係前海軍學酒店，係呢個啫，就係淋浴間，跟住咧廁所分開嘅，有個衣櫃啦，跟住咧雙人床，有啲酒水，雙人床有張梳化。佢俾咗21樓我哋啊，即係最高嗰層嘅。咁望過去咧，就係市景，有個小鎮喎，起緊樓，周圍都。呢度就係呢間酒店好出名嘅打卡圖書館。萬丈前海啊，紫風陵，唔知真定假咧？應該係真樹嚟嘅喎，睇落。奶龍。再加呢度就係一方匯啦。我哋嚟咗食鐵板燒午餐，200蚊。我哋嘅食材，呢個煎雞扒，有個前菜同埋有呢個湯，跟住呢個咧就係蝦，紅尾蝦。海膽蒸蛋，就煎好咗，加州卷，燒牛肉，想睇晒啦，啲餸。就係依間啦，哇！好多呢個辣杜鵑啊，櫻花列車，呢個櫻花列車，櫻花列車，影喺度好多人呢個山坡上邊，櫻花列車，好多花，呢度幾靚。櫻花隧道，唱歌㗎。今晚食彭小館嘅2人餐啊，168。咁朝頭早經過都話想食㗎啦，不過嚟咗依邊咧都有喎，原來。第一個係華妹雪花樂，潮式海鮮粥啊，正啊，有個蠔仔啊，7種菜，滷水拼盤。燒，我整下燒。萬丈前海signature嘅彩色電梯，好靚喎！下邊個花園，呢個上面就係嗰個唱歌。嚟返呢個前海一方匯啊，因為有個打卡場，好得意。呢個叫地球森林嘅咖啡店，個餐廳都好靚喎。個餐廳竹檔，跟住又望出嚟個風景啊！點心，呢個少見啊，有呢個水果茶、花茶嗰啲啦，同埋有牛油麵包。早餐有沙律。
炒飯、炒河粉菜，已經特別係有呢個香芝墨魚餅喎，仲有其他啲餸菜咯，熱葷、鐵板煎蛋，仲有呢個春卷、芝麻球、手抓餅，呢個麵檔，簡單嘅一啲 pastry 嗰啲麵包嗰啲蛋糕。仲有啲冷盤嗰啲，呢個就雞啲糖水雜果，呢啲係啲泡菜喎，有個香螺蓮藕咁得意嘅。酸奶雞嘅，我飲咗嗰個伊利酸奶生果嗰啲咯，呢度就係我攞嘅第一輪早餐，有呢個蒸排骨，呢個糯米蓮藕。新鮮炸嘅薯條同埋合桃包。而家萬象城門口啊，就係本來貓咪大巨型貓嘅位置咧，就變咗一啲攤檔紅色嘅。高高毛新出綠茶奶油。嚟咗呢個深圳灣萬象城嘅大福當啊！